啲咁動聽嘅音樂，同埋呢個再一次欣賞呢個音樂噴泉喎。咁啱撞正佢音樂噴泉開始，好多人喺度睇啊！尤其是呢一首歌吸引咗好多人舉起部電話不斷影啊！哇！啱好有個好靚嘅月光喺度陪襯添啊！哇！你有幾多人喺度欣賞啊？跟住又開始另外一首歌咯喎，不過我睇過好多次啦，就唔睇啦。嗱，12月6號嘅時間啊，咁啊又嚟行多次天環。今晚嗰個水晶球，着咗燈啦。冇着，冇話冇着到。哦，冇着晒燈。比起我哋第一次嚟睇呢，即係可能因為靚啦，同埋人多得滯啦。咁而家就係採取熄燈嘅做法嘅，啲燈唔着晒。咁啊，希望啲人唔會停留咁耐。但係都吸引咗好多人嚟。水晶光。即使係唔着燈，都吸引咗好多人不斷影嘅。唔着燈都咁多人嗬，走啦！唔着燈都咁多人，真係好墟冚。我嚟都嚟到啦，又行返轉，呢個景真係又夜晚黑睇過第一次之後，後尾日頭又嚟睇多次。到而家第二次夜晚黑嚟，佢話燈光 show 已結束喎。亮燈儀式已結束喎。意思唔使再喺度聚集喺度啦。我要再喺度聚集啦。哇！呢隻好好喎。亮燈儀式係啊。喂，阿哥哥，你哋個提示廣播應該雙語噶嘛，都唔符合做法嘅。粵普雙語啊嘛，應該。我唔知佢哋啊。哦。唔着燈就不斷有廣播啊！今晚唔會再着燈噶啦，快啲扯啦！就係唔可以聚集。這邊是出口，這邊是出口，此出不進。要進蘋果店的，走商場裡面。只出不進喎。這邊是出口，這邊是出口。哇，係喎，即係喎，唔俾人即係聚埋一齊㗎，要快啲閃啊！係喎，佢咁樣疏散咧，啲人即係求其影幾張相就走㗎啦，真係。冇我哋上一次係咁墟冚喎。最墟冚係第二日，我哋影完嗰日。顧客你好，安全出口只出不進，謝謝配合。我哋影嗰日都未算多。係啊。因為我哋影。呢度有多啲嘢喎，喂。謝謝配合。
哇排隊喎，呢個係新嘅喎，排咩？呢個係新嘅喎，係冇排咩啊？哇排隊喎，係啊，呢個咩啊？排晒隊喎，咩嚟嘅？Stereo 唔識。唔識，大袋細袋出嚟喎都係。呢啲啊，呢啲全部都係。賣公仔嘅應該都係。呢邊啊，行一圈先啊，行商場咩？行一圈外，行一圈外圍先啊。哇！呢個公仔又吸引咗好多人喎，係咩品牌我唔知。我可以咁樣伸個頭入去喎。邊度啊？個小朋友。哦，可以即係唔使出樣嚇。新店喎，呢間嘢新店。呢啲快閃嚟嘅咩？快閃即係開一排㗎咋，短暫1個月係咪啊？係啊。呢度係有一 pair。喺天環咧，可以見到好多即係不同性傾向嘅人士，係其實幾和諧嘅相處得。有啲人第一次嚟嘅，喺度問水晶球喺邊個位置，有冇？哦，同埋今晚咧，你有冇發覺啊？佢係冇嗰個背景音樂嘅喎，佢唔播添啊！真係周圍都圍起。係防止聚集㗎。所以其實我覺得作為商場都幾頭痕嘅，即係整一個靚靚嘅裝飾，目的係想話吸引下更加多人嚟，結果而家有人潮管制。哦，呢度要寫明今日裝置亮燈已結束。啊，要寫明啊！今日裝置亮燈已結束。已結束啊！就不要聚集。冇喎，都係有少少呢啲歡樂嘅 BGM 嘅。見到啦，維持治安嘅係有我哋嘅警察啦，跟住有保安啦，亦都有商場嘅工作人員嘅。哇！天啊，打開了，打開！好啦，冇得睇啫。大家入場嘅人都仲係有嘅。而家嘅時間已經係9點20分啦。1年1次。
啲人。活力大灣雞。飲啖。手就撑到用不了再说。係咧。这个真挺好用的，手机。